大家好啊！我今日呢就係會拍攝一個孔雀魚生 BB 嘅短片。呢啲魚呢就係我隔離咗嘅魚。如果唔係呢，好大機率呢，佢哋呢係會食咗孔雀魚嘅 BB 嘅。好，依家我哋會睇下孔雀魚嘅 BB 喺邊。就喺呢度啦，就喺呢度啦，可能有少少唔係幾清。依家條孔雀魚呢，仲準備生緊，就喺度嘅。條孔雀魚呢，大肚嘅孔雀魚呢，就非常之煩躁，心臟應該都算正常。不過佢呼吸就好急促，可能呢就係因為啲劇痛，佢非常之焦急啊！好啦，今日嘅錄影就到此為止，希望大家多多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